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咁我有睇大家留言㗎。咁啊，我睇到有一個同一個朋友咧，一個網友朋友，佢喺我某集入邊咧寫可唔可以教香茅豬扒啊？咁啊，於是咧我將呢個香茅豬扒排期，終於到今日啦。咁大家知道咧，我係越南華僑啦。咁我對呢個香茅豬扒咧都有少少研究啦，又唔可以話好叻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就轉頭我會嗱，其實咧就已經要分開3 part 啦。呢一 part 咧，淨係醃嘅材料加埋魚露，大家冇介意啊？係有少少繁複同埋複雜嘅，但係好食冇辦法係咪？通常好食嘅嘢咧，就要花多啲時間功夫同埋心思去煮啦。咁中間呢 part 咧就係、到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配呢個越南芫茜啦，或者有人叫東南亞芫茜，甚至泰國芫茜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有幾塊唐生菜，我哋拌埋豬扒一齊食。咁喺側邊度啦，側邊度咧，我哋就轉頭整個汁啊。咁呢個汁咧，我哋有個名嘅，就係、越南話叫做nước mắm啊。咁呢個nước mắm咧，就轉頭我同大家慢慢去一一咁樣去拆解點樣整啦。我哋首先醃咗豬扒先，醃豬扒咧話明香茅豬扒啦。咁醃嘅醃料之中咧，主角一定唔可以少香茅啦。咁呢支香茅咧都算粗壯啊。咁3塊豬扒，呢個3塊加埋咧就1磅左右啦。咁我哋用1條香茅已經夠啦。咁香茅點樣處理咧？即係如果我哋就咁切去打咧，佢冇咁出味嘅。我哋一定要將個頭咧由頭拍到尾。如果你唔拍嘅，你譬如喺個台喺砧板面度咁樣搭佢兩嘢咧，係啦，已經爆晒噶啦。咁我哋就將呢個頭咧，嗱個頭咧唔好嘥喎，個頭好香，香茅頭好香嘅喎。嗱，佢呢個位好硬噶嘛，咁我哋點咧？將佢係啦，打直切咗先，轉頭一落攪拌機咧就散晒噶啦。啲香茅我哋就唔使話切咁十分幼嘅，即係話我哋都會落攪拌機打係咪？咁我哋就切1寸長度 OK 嘅啦。好啦，我哋先將呢個香茅咧切碎咗個香茅擺喺攪拌機先。有啲朋友仔會問我切好幼嘅圈，切香茅圈嚟醃得唔得咧？唔係唔得，咁嗰個味道咧就攞唔到香茅啊嗰啲汁出嚟啊，因為切咧係齊口啊嘛。咁就唔夠落攪拌機打出嚟嘅香茅味咧濃郁啦。好啦，芫茜咧洗乾淨晒個根部同埋呢啲殼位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要埋個根嘅，係啦，都係切短啦，跟住擺落去，又係擺喺攪拌機度。辣椒啦，跟住乾葱頭。蒜頭唔使切啦，跟住我哋要落少少水一齊打喎。嗱，水咧點為之夠咧？我哋啱啱將呢紮配料打得喐為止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開咗部機先。好啦，應該就香茅都爛晒啦。我哋安全啲咁樣夾起喺中間度夾起，要睇到香茅。醃豬扒汁打完啦，跟住我哋處理埋豬扒先。豬扒咧買翻嚟有豬扒鎚就當然最好啦。如果冇咧，我哋又用個把刀咧拍一拍佢。拍完之後咧，跟住用個刀背嗱，輕輕打拍一拍佢。咁又10字咁樣，又輕拍拍佢啦。OK， 反翻佢，由另外一邊照樣咁做。好啦，去到呢個步驟咧，大家見唔見呢條筋啊？其實呢個豬扒咧，即係肉眼咧，咪有個肉眼筋嘅，就呢個位啦。呢條筋咧，我哋要將佢落2刀，1刀、2刀。
咁轉頭煎佢或者炸佢咧，佢先唔會攣埋一嚿。嗱，我想問大家食豬扒咧，你哋想食滑啲啊，定係想食有口感啲咧？嗱，我唔知大家點諗啦。我個人中意咧就係食滑口啲嘅。咁滑口啲咧靠呢啲調味料咧醃出嚟就即係滑極有限啦，係咪？即係除非個控制火候啱啱好，但係啱啱好咧嗰啲都叫做有口感，絕對唔可以稱得上話嫩滑嘅。咁令到個嫩滑咧就係一個秘密武器啦，就係呢個少少嘅梳打粉加落去。嗱，少到點咧？即係譬如話3塊豬扒1磅到啦，我哋呢個咖啡羹1/10羹到咁嘅梳打粉啫。好啦，嗱，落完梳打喺個鑊中間啦，跟住我哋就落埋呢個係啦蔬菜汁或者叫香茅汁啦，跟住我哋落埋半隻雞蛋。如果3塊豬扒咁計咧，我哋唔需要落晒成隻雞蛋，落半隻都 OK 啦。半隻啱啱好，落半茶匙到嘅鹽啦，1茶匙、2茶匙嘅砂糖。如果呢個魚露計咧，2茶匙到。跟住我哋用手去捽勻呢啲配料啦，一定捽到勻勻先喎。如果唔係咧，轉頭醃起嚟咧就唔得平均㗎啦。我哋要用雙手撈撈佢。其實大家就唔好介意，因為食壽司啲師傅整個飯團都唔係戴手套嘅，係咪？只要大家處理食物前咧，洗乾淨手就唔怕㗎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如果戴手套咧，醃豬扒嘅時候咧，唔知去到咩程度為之得啊？譬如我哋就佢水汪汪同埋好啲豬扒仲係好鞋嘅，咁我哋要不停咁樣用雙手咧去翻動佢，令到個豬扒咧吸收大量嘅嗰啲蔬菜汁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原本一灘水，咁而家就變咗好少量，好少量。嗱，轉頭我哋加埋麵粉同埋生粉咧，會更加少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落粉啦。咁粉落幾多咧？如果呢度3塊豬扒咁計咧，我哋呢啲湯羹啊，啲湯羹1羹滿嘅，1羹滿嘅麵粉啦，1羹滿嘅生粉，已經好足夠啦。嗱，我哋唔好撈住喺度拌勻先，係啦，3塊麵粉一齊拌勻晒先。點解仲要落麵粉咧？唔係醃嘢唔係就係生粉得啦咩？但係生粉咧醃起嚟咧個肉質滑啊，咁麵粉咧令到佢烹調或者煎或者炸嘅時候咧，佢會令到個豬扒脆啊。咁兩者擺埋一齊咧，又滑又脆，你諗下幾正？醃咗晚咧，佢啲水都唔見晒嘅。嗱，呢個香茅豬扒汁咧係個靈魂嚟嘅喎。呢個豬扒好唔好食？睇呢個汁啦。好啦，我同大家分享呢個汁啦。嗱，蒜頭咧，我哋有開兒先，轉頭拍個蒜蓉。大家見我拍過啦，係咪？咁拍蒜蓉一定要手起刀落，同埋要快手啦，係咪？跟住擺落呢個玻璃兜度，就切埋呢啲辣椒。嗱，呢個指天椒嘅，咁指天椒咧，我哋將佢切圈啦。如果大家食得辣咧，絕對唔使加呢個牛角椒嘅。咁啊，將佢又係啦，切條，然之後轉頭咧，同埋呢啲指天椒同埋蒜蓉一齊剁。好，跟住 mix 埋一齊，揼到個 size 咧好細粒啦，轉頭先去剁佢。係啦，咁而家咧就大家見到啦，嗱已經好平均咁碎啦。呢個時間先剁佢咧就好少少啦。就冇咁易彈啦。好，掃翻落呢個玻璃兜度，然之後我哋跟手咧切埋呢個青檸啦。好啦，咁點都好啦，我哋就擠晒落個碟仔度先。
整個汁咧一定係用青檸先夠風味嘅，用檸檬即係黃色嘅檸檬咧都冇咁好食啊！嗱，啲肉咧冇嘥，刮埋落去。好，跟住我哋就隔住啲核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落魚露啦。魚露咧視乎大家中意偏鹹啊，定係偏酸偏甜啦。咁我咧就會落2湯羹先。糖方面咧，1湯羹、2湯羹。嗱，呢個汁咧，即係靠魚露咧，個鮮味帶唔到出嚟㗎。係啦，我哋要落少少鹽，好少好少，呢個湯羹嘴掂一掂就得啦。跟住擺落嚟，用鹽去將個魚露個鮮味提出嚟咧。呢個唔係淨係我講㗎，好多做越南菜啲師傅咧都會咁做嘅。就落翻大約2湯羹到嘅凍滾水啦。嗱，呢個汁咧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咁我講個味道比例啦。個味道咧係第一啖咧係酸嘅，第二啖咧係甜，第三啖咧先係少少魚露嘅鹹香。咁辣味咧就咁視乎大家啦。咁因為我唔食得辣啦，我就呢度份量我落1條尖椒。如果大家食得辣嘅，落晒2-3條。個紅色牛角椒咧，直情係可以免咗佢，都冇問題。OK，咁我哋就個汁搞掂啦，跟住我哋就處理埋啲配菜。好啦，豬扒醃晒啦，配菜搞掂，跟住汁又搞掂，跟住正式煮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唔係全炸啦，全炸當然香口啲，我就慳少油，就半煎炸。半煎炸咧就1圈、2圈、3圈，3至4圈油到啊。好啦，見到油咧出白煙啦。跟住我哋就先將呢塊豬扒慢慢咁樣擺落去，我落咗豬扒之後咧，跟住我要收細火，因為啲油咧太熱咧，會令到豬扒咧好易燶啊！唔知啱先大家有冇留意我醃豬扒咧？我糖係多鹽嘅，咁所以咧猛油落嗰時候咧，落完之後要將個火咧收細啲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易燶噶啦。點解要落重少糖咧？因為逢係越南菜咧都帶甜身少少啊，咁先好食。嗱，每一邊咧大約半煎炸到佢40秒至1分鐘，咁就 OK 啦。OK。可以起啦，跟住我哋隔離咧已經準備咗一張索油紙啦。我哋輕撳下啲油咧，就可以即刻攞出嚟斬過一次啦。OK，好啦，跟住我哋將呢條骨咧切出嚟先。跟住我哋就晾喺個碟底度啦。大家唔好睇少條骨啦，呢條骨嗰啲筋膜啊，好好食嘅。斜切啦，好熱啊！大家有冇睇到啊？啲香茅嗰啲絲咧，全部黐住晒喺個豬扒度㗎。譬如呢度咁黐住晒。好啦，呢個香茅豬扒咧，用咗半日時間，終於有得食啦！咁啊，大家你當佢餸食就得，甚至去啲粉麵鋪咧，即係賣河粉啲地方啊，買啲檬粉翻嚟，新鮮檬粉，哇！加埋呢個汁，多汁添啊，仲係跟住咧加啲生芽菜啊、薄荷葉啊、金不換啊，咁啊將啲唐生菜切絲，撈埋呢個檬粉，豬扒撈檬。咁成個咧就豬扒撈檬，哇！如果你話喺假期或者喺一啲好悶熱嘅時間咧，走去食呢個菜式呢個餸咧，
非常之好啊！跟住擺喺塊菜中間度，跟住咧呢個點知咧整色整水啊，擺埋一邊，佢嘅程度咧係超越我想象嘅。好啦，擺兩塊係啦，兩條呢個芫茜中間啦，跟住一個豬扒，一塊豬扒，跟住少少嘅汁，哇！甚至捲完之後咧，你攞個卷去點個汁都可以。哇！好有肉碎生菜包嗰啲兄弟嘅 feel 啊！咁食嘅時候咧，大家不妨洗乾淨啲生菜，跟住咧就將幾樣嘢咧 mix 埋一齊食，唔好單獨食個豬扒，單獨食豬扒都唔好食嘅。各位朋友仔，希望你哋屋企都試下好唔好啊？拜拜。